近冇錢，手頭緊啊！又嚟，都話啦，琴日先走埋條尾數買部1000 Pro Max 啊，陣間仲要海軍城買個限量版嘅 CC 袋。我聽日咧仲約咗班姊妹食呢個好 hit 嘅 omakase。你依家要用我幾千蚊買幾張紙吓？呢幾張紙有咩咁特別啊？可以保到值咩？即時令我快樂咩？曉飛咩？唔得嘅就唔好同我講住啦。你睇下，隔離公司仲平過你哋喎。平就大晒㗎啦，咩條款啊、保額啊、claim 唔 claim 到啊？你同我講我點明啫？啊，總之你報個價俾我，邊間平嘅俾得多着數我，最好有10張超市禮券，咁我咪同邊個買咯。唔好同我講咩專唔專業，我淨係睇個底字嘅啫，知冇？遲啲先啦，我咁後生。病啊，意外啊，呢啲咁黑仔嘅嘢，你望下個樣先啦，行唔行到彌敦道咁嘅款啊？邊會輪到我啊？你同我講啲咁嘅嘢，真係大吉利是過你啊！新年流流，唔好要我同你開年啊，閘住啊！